Miss Mac 咧，其實咧係啱啱我哋3月份嘅時候咧，就係學前教育講師認證班嘅學員啦，係啦，好想去分享一下，因為咧 Miss Mac 原來咧，即係我後尾先知道，哇，原來咧，哇，佢係家長教育嘅碩士嚟嘅喎，跟住仲係咧香港家長教育學會副主席啊，咁樣好多嘅經驗咧嚟去做家長教育工作㗎啦。咁但係點解 Miss Mac 你都會有興趣再嚟讀下 PD 啊？咁同埋喺呢個過程裏邊，你覺得有啲咩收穫咧？咁樣。我想講咧，其實就係好感恩喺過去好多嘅時間咧，都喺中小學啊、幼稚園咧去講即係 parent talk 咁樣啦。咁我就諗啊，究竟呢個嘅正面即係管教，究竟可唔可以俾到我一啲嘅 input，以至我以後去講 talk 嘅時候咧，有一啲實際嘅活動啊，或者有啲嘅參考咧。咁我帶住呢個目的啦嚇，前去講呢一個嘅即係 parent talk 嘅時候咧，我中大學咗嗰一套啦。咁佢都係 parent focus。咁我就同埋咧，佢都係好着重嗰個嘅人本主義。咁我就覺得同 PD 咧好近，有好多嘢，譬如講尊重啦，講唔好比較啦，講對子女咧要有鼓勵啦，唔好即係唔係淨係讚賞啦，即係讚賞真係甜品嘅啫，你好叻。但係適當嘅鼓勵咧，能夠去幫佢嗰個嘅真正好嘅行為咧，能夠係出到，而且咧係 lifelong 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好好。咁另外就係呢個課程咧，能夠去有好多嘅互動。好多嘅分享，好多頭先好似情景啦，又或者去表達啦，咁我哋自己又玩啦，咁就好好玩，亦都好深刻印象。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可以 back up 我平時所講嗰啲嘅內容啦，以至咧就理念同埋實踐咧可以並行啊。咁我覺得呢個達到目的啦。最後一樣咧，我想講嘅咧就係犯錯係學習嘅好機會，我覺得好好啊。其實我哋嘅小朋友唔完美，做父母其實都唔完美。其實我哋只要去覺得每一次嘅犯錯，佢嘅犯錯其實係可以改變。我哋幫佢一齊同行嘅時候，佢可以改變。做爸爸媽媽嘅時候，好多 guilty feeling，成日覺得自己做得唔好。但係每一次我哋醒覺啊，今次咁樣嘅時候，原來咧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嘅時候，我哋常存盼望咧，我覺得戴咗 PD 嘅眼鏡去睇我哋嘅小朋友，睇我哋周邊嘅人，睇自己嘅時候咧，我哋能夠去自己去得着祝福，自己得着鼓勵，亦都能夠祝福我哋身邊嘅人咯。